喂，咁我成日都買膽啦，面膠又有，郵寄又有，順豐又有，海外嘅都有，咁啊見唔少嘅包裝啦。咁近年咧就好中意呢隻圖脹卜卜，咁啊成支大膽咁啊攝到入去，咁我覺得好喎呢個設計咁唔止一個 size 啊，我呢隻係最大，咁我裡面我知係845，咁即係21、105都得啦，咁啊300B 都有嘅。短啲咁樣，咁我覺得哇呢個都好勁噶咯，好似包裝得好安全啊！咁直至我琴日見到呢個，哇呢個啊犀利啊，全個就係一個泡泡，點掟都得嘅，同埋裡面係冇空間喎。點解呢？支膽係入咗喺裡面之後先充氣嘅，即係呢個包裝真係好 detail。咁咩人會揾咁嘅包裝呢？咁啊就要講下呢支膽係咩膽啦。呢支膽呢，係一支日本膽嚟嘅，咁我買咗一對，另外一支我拆咗啦，要揾鉸剪啊，戒到吉穿佢啲啊，總之放咗氣先至可以攞到出嚟嘅，就咁係攞唔到嘅，哎呀彈走咗添，唔緊要。咁嗰支膽係咩咧？嗱呢支就係拆咗出嚟噶。咁我哋 detail 啲睇下支膽嚇，見到係唔係話翻咗支日本嘅二手膽，係直頭印日本牌子嘅膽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係松下個牌子係。松字係木字邊加個弓嗰個松下，咁個型號咧就係6201，即是話咧係 ECC 81或者係呢個12AT7嘅。咁點解要買支日本膽啊？日本膽仔又唔係好出名大家睇咗個結構先嗱，十字頂見到十字頂三雲母咁裡面個隨氣環係相處支撐啦。半邊屏同埋金腳嘅，哇！咁如果唔講日本膽，純粹講個結構嚟講咧，都幾勁噶。傳說傳聞啫，呢支膽咧係蛙虎飛利浦咧做俾日本人嘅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咧，飛利浦嘅精選膽上面都會印咗呢個 SQ 噶啦。咁我亦都咧將佢咧比較我另外一支真係印蛙虎藍字嘅6201。咁除咗你話我嗰個雲母片，因為我呢個雙雲母啫嘛，除咗雲母片少咗一重之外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咧嗰個灰色嘅半邊屏啦，又係十字頂啦、金腳啦，係如果抹咗日本嗰個 brand 咧，抹咗日本嗰個印字咧，係絕對係非常接近啊！呢兩支膽，除咗嗰個雲母之外，咁希望我係執到好嘢，希望我係執到一支真係飛利浦出產嘅三雲母嘅金腳6201。哇！如果係我嗰個價錢，仲要係一對係千零蚊嘅大佬，因為如果三雲母嘅金腳6201真係飛利浦出嘅咧，係要2000蚊一支噶咁我今次就翻咗一對印日本 brand 嘅疑似飛利浦三雲母金腳6201，啱啱拆埋另外一支，即係頭先喺包紙裏面嗰個6201出嚟咁佢個 SQ 就印得靚好多啦。呢支 SQ Special Quality 喺好多飛利浦嘅膽上面咧都有見過呢個印嘅，咁好熟口面。咁如果想同我交流下膽經或者有啲膽想我幫手揾下嘅咧，記得 WhatsApp 我91913844啦。